點啊？我哋今集係講新春大吉祥啦，咁有冇啲咩可以醒下我哋？我見到有財神喺度喎。係啊，咁啊財神係個個都中意㗎啦，咁我哋又要講下點樣財神咧，同我哋今日咧個新春大吉祥嘅大四喜有關啦。嗱，我知道你唔打麻雀，唔知咩叫大四喜啊？咁啊大四喜咧，其實咧就以我哋風水嘅民間俗信裏邊嚟講咧，就話一個人嘅屋企裏邊咧要有4個發達嘅符號啊，即係話呢4樣嘢咧係一個吉祥文化嘅符號嚟嘅，屋企裏邊咧一定要有咁。嗱 ，Cat 你數下有冇呢4樣嘢啦？好。第一樣嘢叫搖錢樹，搖錢樹即係屋企裏邊咧要有種有植物。你屋企有冇種下植物咁啊？我冇。冇啊？點解？我知道你咧，你同你老公咧又係翻工啦嘛，就驚啲花草樹木咧，你啊而且種親都窿啊，因為你係生於夏天，我明嘅。咁啊，搖錢樹係代表咩咧？即係話係咁，而屋企裏邊你都要種啲嘢。咁通常嚟講就會種咩咧？就用水養死富貴竹，都當係搖錢樹噶啦。咁中國古代裏邊嚟講咧，一入門口咧就中意擺一棵咧叫做迎客松，即係而家我哋所講嘅發達松樹。咁而家啲松樹型炒到就係貴到不得了啦，有好多人又偷松樹啊咁樣。咁所以松樹咧，其實古代咧就係屬於叫做搖錢樹嘅一種。咁喺現代社會裏邊咧，頭先我哋講過啦，好中意財神。咁啊 ，Cat 一嚟咧就知道我中意個財神。係啊。咁啊，其實有邊個唔中意財神咧？咁個個都中意。原來財神咧就係屬於大四喜裏邊嘅其中一喜。嗱，一喜就係搖錢樹，第二樣嘢咧就係叫做財神啦。咁你見唔見到我哋老一輩係咪好中意擺個福祿壽3個公仔喺度咧？係啊。嗱，嗰個就係叫財神啦。咁所以咧就叫福祿壽，係3星拱照。咁啊，3星裏邊有福啦，有祿啦，亦有咧係壽，咁就係代表咧就係家庭裏邊咧幸福嘅。咁所以咧你可以擺呢個3星啦，又係可以咧擺一個咧係呢一個招手大財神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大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招手大財神啊，招手大財神。咁啊呢個色咧阿 Cat 最中意啊，因為佢中意金啊嘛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大四喜裏邊嘅大財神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屋企裏邊一定要有一個聚寶盤。聚寶盤。聚寶盤嘅意思咧就真係財商，你已經有㗎啦。係。啊，咁咧就即係話咧屋企裏邊一定要有一個聚寶盤，亦即係有一個咧花樽或者一個盤。咁啊大家都一定會有個花樽或者一個盤。咁咧你就呼然喝象喝佢，叫做呢一個嘅聚寶盤。咁於是咧你又有咗大四喜裏邊嘅第3個喜啦。嗱，第4個喜咧係我哋中國古傳係好中意嘅，就喺屋企裏邊咧會擺啲瑞獸。唔知你有冇見過一啲叫麒麟啦？麒麟啦，譬如話係貔貅啦，譬如話辟邪啦。最緊要嗰樣嘢叫天鹿，即係好似一條龍咁嘅物質嘅嘢。咁嗰個咧就係屬於叫做咧係瑞獸。咁所以就係搖錢樹、聚寶盤、財神同埋天鹿瑞獸，稱之為叫大四喜。就係通常嚟講咧，我哋過咗年之後咧，屋企裏邊都要點下你有冇呢4樣嘢，稱之為叫新春大吉祥㗎。咁另外咧。